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會介紹咧健身室常見有效嘅腹肌訓練動作。今次會介紹下腹。咁下腹咧，我哋做嘅時候要諗住咧肚臍下低呢嚿肉，通常咧係最肥、最冇力嘅，係大多數人嘅弱項嚟嘅。咁我哋就要多練啦。咁咧最常見到嘅動作係咩咧？係做我哋 leg raise， 做一啲抬腿嘅動作。咁咧比較有效咧，同埋直接就係呢一類引體架，通常咧會有呢塊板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做到啦。首先，我哋上咗去先啦。有3點要支撐住嘅。第一係我哋嘅下背要掂到呢塊板啦。第二就係我哋兩個前臂都要頂住。咁呢3點撐住咧，基本上個人都會好 stable 穩陣噶啦。咁手咧其實輕輕捉住就得噶，你揸緊或者揸鬆咧，其實個影響不大。咁上背咧唔需要一定貼住嘅，反而少少離開咧係最舒服嘅。咁我哋準備好晒咧，雙腳就可以離地啦。咁放出嚟。我哋同時間雙腳保持微曲，將對腳抬上嚟，上到水平，再慢慢落。每下盡量上到水平，慢慢落。咁我哋落到呢個位咧，就好上嚟啦。咁提翻咧，我哋每一下咧個大髀盡量接近水平呢個 level 咧，咁個下腹咧其實已經收縮到一個好緊嘅位置。咁我哋落嘅時候咧 ，feel 到係好吃力嘅，慢慢落，慢慢落，咁先係有效嘅。咁我哋節奏方面咧，可以快上慢落，同埋咧配合呼吸，我哋呼氣再慢慢落。我哋咧深呼吸咧，個肚自然會更加收縮，慢慢落。咁配合翻咧成個收縮咧，咁個下腹咧就會靚噶啦。同埋做嘅時候要諗住肚臍下低呢嚿肉發力，咁咧嗰個 muscle connection 咧先係最大嘅。因為好多時候咧，特別係新手，佢成個腹直肌成個都係啊嘛，你唔知邊個腹發緊力嘅，你都要諗住肚臍下低呢嚿肉發力，咁就啱噶啦。咁如果咧你係好初學或者特別係女士咧，咁你唔夠力點算啊？可以試下咧翹腳，同埋咧對腳可以俾你屈曲，咁樣做咧雖然係會借到大髀發力嘅，但係你起碼咧可以收縮到一部分嘅肌肉。初學咁樣練咧都練到嘅。咁我建議大約每組15至20下咁樣去訓練。咁 total 咧每次做3、4組咧已經 OK 噶啦。